兩位男子組的球手已經是差不多熱身完畢的了，鄭潮昇將會對著黃友仁爭奪男子組的決賽資格的。兩位球手都是打飛碟球的吧，看看就在這個晉級表當方面，上線就有邊戶鎮對著就是許祥國，邊戶鎮就是上屆大滿貫決賽的冠軍，而許祥國就是亞洲保齡球巡迴賽今年在菲律賓分站的冠軍，也是我們香港的代表來的。即刻翻返嚟比賽嘅現場，黃友仁昨天打了一盤191分，而鄭潮昇就贏了就係泰國的巴沖嘅。鄭潮昇個人打過就係三次嘅滿分300分啊，咁註冊平均得分咧係200分，而黃友仁就打過一次嘅300分啦，咁啊佢嘅平均得分咧亦都係200分嘅。咁啊，班人啦，兩位球手啦，咁啊都係打飛碟波啦，咁啊風格方面咧，其實都有些少唔同。係啦，咁啊，鄭潮昇打個波打法咧就個波咧就就好過黃友仁嘅，因為鄭潮昇出波嗰下咧就係順好多，黃友仁咧我始終嫌佢咧就掟得太大力個頭，咁但係睇下今日臨場點啦。第一個波咧，即刻起到個 pin action 出嚟啦！首先咧，攞咗一個傳中。鄭潮昇，我記得記憶所及咧，佢啲入位咧就好準嘅。係啦，佢好穩，好穩定嘅。我入到一三位，但系咧踢唔到啊！呢下嗱，佢呢下咧，我發覺我嫌佢出波嘅時候咧，個波咧就唔係太高轉數嘅啫，有少少嚟，即係可能係第一盤啦，咁第一局即係第一格咧，就可能就有少生硬，咁咧個波位就好啦，但係個波轉數唔係好高嘅啫。攞翻個寶種，鄭潮昇咧，而家睇個表情咧，可能真係喺度諗緊，話剛才咧自己嗰個犯錯嘅地方喺邊度啦，咁樣。男子組方面咧，就一盤最高嘅得分咧，亦都係屬於鄭潮昇嘅嚇，265分。當然啦，1000蚊嘅獎金咧，如果冇人破到咧，就係屬於佢噶啦。好啦，呢個波咧就個轉數係同頭先差一樣咁滯啊，咁個位亦都係冇頭先咁靚嘅15位，但係咧就有啲運氣啊嗱，大家見到咧個波係15位嚟嘅，咁但係咧始終都係有個全中啊。輪到咧就係黃友仁，剛才咧佢就喺第一格當中咧打咗個傳中噶。好啦，嗱呢個波咧就個位咧就冇頭先咁靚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後一，咁就嗰啲7號咧就俾2支2同4咧就掟咗2次都掟唔中，掟中但係咧就唔夠力咧就撞跌佢，咁始終就喺翻度嘅。哎，呢個波咧有些少危險性噶，幾乎咧就向右手邊咧就移咗啊，打小半支嘅啫。鄭潮昇咧，佢自己本身啊，當然個經驗咧就冇黃友仁咁好嘅。黃友仁打球嘅年資咧已經有12年嘅啦，啊比較鄭潮昇嘅3年咧，其實就多好多嘅。
好啦，呢個波咧就非常之靚嘅，三米啊，咁個波嘅轉速都非常之夠，非常之高啊！呢波係一三米，然後你睇下屏咧係轉嘅會，啊變咗佢即係證明佢嘅 pin action 係好夠啊！今日咧就我哋見到黃友仁出個波咧出得好順嘅，咁啊啲位置咧都幾穩定下嘅。鄭潮昇咧睇可唔可以打翻出咧自己平時嗰個水準啦。其實鄭潮昇咧打波只有三年咧有咁好嘅水準咧，好難得嘅。嗱，佢始終都係咧發揮唔到呢個波嘅轉速，始終都係出去嗰下咧就，我覺得嫌佢咧就落嘅時候咧就快咗。埋到去咧，其實個波已經開始減速。係啦，我成日都講咧，個波一定要曬入 pocket 嘅時候咧，就係最高速嘅時候啦。咁啊，剛才已經係減速，咁所以好明顯咧，就呢個波啊嗰個打出嚟嗰效果就唔係咁理想啦。我想他在下一球就應該知道自己的錯誤在哪裡，就應該是修正回的。我覺得他應該就將球離手的時候就離回前一點，我覺得我都始終嫌他就將球出去的時候就手指離手指就快了一點，所以就吃得不硬。大家分數都是一模一樣，不過黃友仁就有個全中在手。其實鄭潮昇都很年輕嘅啫，今年咧佢只係得20歲嘅啫。我終於咧又攞翻個全中。嗱，呢個波全中，但係咧都仲唔係太過理想嘅啫。我覺得佢嘅打法啊，呢個波咧就係亦都係即係撞落去有啲運氣啊。佢始終都唔係最高水準嚟嘅個波，仲未夠惡啊！今天淨係如果睇投波嘅話咧，話黃友仁嘅投波咧，似乎就惡過鄭潮昇嗰個。係啊，惡好多。黃友仁個波咧就好夠力度啊，力度同埋夠轉數。你睇個波個白點就知道。又打出一球靚波咯喎！嗱，大家睇下啲屏嘅跌法先。佢自己咧今日嗰個信心都好強嘅，喺呢一度咧打咗個 double， 分數咧稍稍領前啦。有啊！連續第三個全中噶啦，個波啊嗰個轉數啊，你都幾大作啊，你個波。你見到個白點就知道。咁睇下咧，鄭潮昇點樣應付啊？因為佢自己咧亦都有個全中喺手噶。不過如果咧佢而家呢球打唔到全中啦，咁啊會幾危險嘅。好彩，啱啱好啊！呢個真係好彩。mix 到嘅咋，你睇下屏嘅跌法咧，就真係有好大嘅運氣喺度，好夠運嚟嘅噃，個位係好薄嘅。你睇下個屏嘅跌法，之七號。咁有陣時我成日講嘅一盤過咧，就運氣都好緊要嘅。咁但係睇下，即係有技術有埋運氣咧，咁就差唔多贏嘅機會好大啊。我雙方面嘅分數咧爭10分嘅啫。睇呢個第六格啦，鄭潮昇嘅表現係點樣啦？拉好多啊！呢個波嗱，個波咧，除咗位之外，個波咧生翻啊！咪佢都唔執輸喎，咪連續咧攞翻3個全中。又要睇下跟住咧就黃友仁嘅表現點樣啦。跟剛才嗰幾球啦，佢個入位咧個水準都係好穩定嘅。啊，韓國隊嘅球員咧，都幫兩個台灣選手打氣喎。同呢4個交叉係咪第4個啦？冇錯啦！哇，黃友仁嘅波今日好惡啊！
你見到佢個波，你睇入去嘅時候，個平嘅自轉幾緊要啊！呢差唔多打到我哋弧度波球手嘅嗰種嘅 pin action 出嚟。100-90，哇！鄭潮昇如果水準有些少回落都頂唔住啊，那個分數啊！一路咁打落去咧，仲有機會咧破埋一盤嘅最高分添喎。咪而家走勢咧相當之好嘅，一樣嗰個位啊！哇！呢個位仲更加靚啊！真係越打越靚嗰啲位置，連續第五個傳中噶啦！好多咧，現場嘅觀眾咧叫哇鄭潮昇加油啊咁樣啊！我成日講就話個波靚到咧，就係真係好黐片嘅，啲片直頭咧就俾佢啊，俾佢打到咧起咗好大嘅作用，又自轉啦，又打到飛起啦。睇鄭潮昇點樣啦？位咧就薄咗啦，off 咗啦。咁啊，最後咧剩翻一支，咁啊唔使打重疊平咧，都算好彩啦。但係咧呢一度未能夠打得全中啦，肯定咧就會俾黃友仁咧就拋離咗佢噶啦。咁無論如何咧都要穩定翻嚇，咁啊就算係保中咧都要攞埋佢先，咁因為咧話唔定一間黃友仁出錯咧，鄭潮昇有機會追翻翻嚟嘅。而家分數都有一定的距離噶啦，差不多就有成20分過外嘅。13位靚啊！呢個波亦都係。比較頭先咧，就係猛咗好多啦。如果黃有人打曬嘅咧，就呢個盤呢盤波咧就可以打280分出嚟。一個都幾高嘅分數，亦都係咧就。其實佢有機會咧破一盤最高得分㗎。係啊。以往我哋見到好多咧，就攞到一盤最高得分咧，都立埋個冠軍嘅例子㗎啦。哇！狀態咁好，一陣間決賽啊，可以打翻出嚟好啊！啊，運氣都有埋啊！正如你所講嚇，呢個波咧就差唔多以為佢係所謂嘅 solid seven 嘅，個支嚟之七唔跌嘅，點知咧就嗱，你睇支四啊，翻嚟嘅時候咧跌嘅時候咧就啱晾住支二咧，支四咧就當撞埋支七添。佢呢個波咧就好明顯咧，就冇頭先幾球波咁猛。睇下啦，已經咧連續打咗，哇，好犀利啊！6個全中噶啦。啊，要諗翻啊，第二格點解會斷啊？得9保啫喎。係啊。如果嗰個打埋犀利啦。又有哇！直情咧好似撳掣，好似打機咁啊！打嚟打去咧，都係嗰個位嘅喎。你已經咧連續係第7個全中嘅啦，好大機會咧就打280分啦。應該破咗呢個分數咁滯嘅啦，可以啊。鄭潮昇打曬嘅話咧，都可以攞249分嘅。呢個波咧仲更加位都歪埋啦。咁啊，嚟到呢個地步咧，就都唔使多講噶啦。咁啊，形勢咧都已經幾明顯下噶啦。冇錯啦，好明顯咧就係黃友仁咧就已經係出線噶啦，入決賽。搞掂啦！咁啊，雖然呢兩支咧就唔係咁容易補啊，咁但係都難唔到鄭潮昇嘅。
嗱，其實佢呢一盤波嘅得分啊，都相當之好噶，咪起碼咧肯定係過200噶啦，而家已經有199咁滯。咪呢度咧，仲攞埋個傳中添，跟住換埋個波喎。會唔會換遲咗啲啦？如果換早啲啦，可能好啲啊。係咯，換咗個藍色波嚟打。最高嘅分數咧，可以咧就去到229分嘅。哎呀，好可惜啊！咁啊，呢一度咧再度係打出個分平添。即是说现在最多是只可以拿219了，都不用怎么打了，因为黄友仁第九格已经是过了这个分数了。是的，我只打了两支，即是说他的最后得分是218分，其实都已经相当好了，但可惜撞着今天黄友仁哇状态真是好到不得了，已经连续就打了7个全中那么多了。咁啊，鄭潮星咧就要等下再睇埋咧，就自己一盤最高分去俾黃友仁攞埋喎。係啊，一次過咧就輸曬兩樣嘢喎。咁啊，對於鄭潮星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幾大嘅打擊啊！我相信。哦，又係嗰度。嗱，佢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係260幾噶啦，已經打到260幾分了。到而家為止咧，仲係個位好靚啊，13位嚟嘅。咪未見佢咧就 off 過啊，咁啊全部咧都係入得好準嘅啲位置。來多一個。哎。變成一般就話來多一個，我啲國語打得唔好，即係嚟多個啦咁樣，但係我識爭啲啊。好啦，佢而家即係已經係過咗咧，就阿鄭潮升嗰265分噶啦。咁睇下佢而家咧就打到保中嘅話就268分，咁如果打唔到嘅話咧，都係過一支就266分。即係其實已經係破咗噶啦個分數。係啦，突破幾多啦？其實在電視上轉播打盤260幾分真的不簡單，好好啊，雖然只是打了一支，但是呢當然影響不大了，無論如何呢，除了他以267對218擊敗鄭潮星之外，現在男子單局的最高分呢也都是呢、就是、由黃友仁所擁有的，不恭喜黃友仁，成為我們男子組方面首先進入大滿貫決賽的球手的。不過好戲咧仲在後頭啊，因為咧進行完呢一場準決賽之後咧，一陣間嘅一場準決賽咧，嗰個戲碼咧仲更加強嘅。呢個時間咧，首先咧介紹我哋嘅香港代表啊，許祥國先生咧出場嘅。咁大家對佢一定好熟悉噶啦，咁舊年咧亞運會咧就係得到一面金牌咧，為港爭光嘅。不過咧今日咧呢一場比賽咧，對於佢嚟講一個幾大嘅挑戰啊！因為對手咧就係上屆嘅大滿貫決賽冠軍邊户鎮啊！呢一場咁重要嘅賽事咧，稍後翻嚟咧即刻會展開噶啦，千祈咧唔好行開啦～